Hello，歡迎你哋嚟到我嘅 Stardust Foundation 呢度。咁我就會share 一個我自己而家我嘅 story 啦，可以咁講，即係我自己嘅experience 啊，我嘅 story。咁啊，同你哋大家 share 啦，希望即係可以揾到啲同路人。咁我就可以即係大家有個互相嘅支持啦。即係暫時我 financially 即係幫唔到你哋好多，但係咧我會喺情緒上啊、心靈上啊，同埋有少少即係嘅技巧上，我諗我呢度我可以幫到你嘅。咁不如講下我個故仔先啦，我會分開幾 part 講啦，3至4 part 講啦。咁就希望即係大家知道我嘅 story 之後，即係大概睇下我哋大家有冇啲嘢可以 share 到啊，或者大家會唔會有啲嘢可以真係幫到大家咯？OK。咁啊，我咧就之前咧今年2026年啦，咁啊2020年嗰陣時咧2020、21嗰啲即係 Covid 嗰年代咧，我自己咧都有幾層樓嘅，2、3層咁樣咧就有收租啦。咁啊嗰陣時有人教我有啲樓開劏房啦，咁所以個租金收入係 OK 嘅。咁啊咁即係都 OK 嘅。咁大概即係嗰時我就住喺佐敦一個地方啦，嗰笪地方就2000幾尺嘅，咁就同幾隻我啲貓啦咁一齊住嘅，咁啊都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咁有一年即係其實我多數咧即係將啲樓去轉按就套現咁樣嘅。咁有一年，我諗應該係今年26年，應該22、23年嗰啲23年度啦。咁我就其實想轉緊案嘅，即係轉緊嘅。咁係搞緊銀行同律師樓同我搞緊。咁跟住咧就有個人咧就 call 我啦，咁就佢話：喂，你咁樣做緊啊，不如咁啊，我哋將呢嚿錢俾咗你先啦。你銀行嗰度批咗之後，你俾翻我哋都 OK 㗎咁樣。咁我睇下計個條數啊，佢啲息口啊 credit card 都 OK 嘅，我覺得OK 喎，唔係太貴喎 OK。咁我就諗下不如做啦咁樣。咁簽晒嘢啊，簽晒成啊，即係喺律師樓簽晒紙啊，簽晒成。咁啊嗰嚿錢咧就到咗我手啦。咁樣咧，咁我就諗下，嗰個都係你知銀行轉案都要，譬如要個零月1個月至個零月咁樣啦。咁我諗住都好快脆啫，即係用住先啦。咁之後咧，咁隔咗幾日咧，咁啊呢個 call 我嘅咧，佢一位小姐嚟嘅，咁就佢就話你涉嫌詐騙喎，我哋有可能要報警。你一係就還錢，我哋一係就報警。我話吓？點？咁我就即刻打俾佢啦。咩點樣涉嫌詐騙啊？我點樣詐騙你哋啊？咁樣。咁佢就話我啲時間上咧，即係佢話我佢嘅，即係話我啲時間上即係譬如我轉案，其實我一早已經同佢講我轉案緊嘅 on the way 咁樣。咁佢就話我啲時間上咧係有啲出錯嘅。咁我話冇，即係我嗰陣時冇咁即係冇咁咁定啊！嗰陣時佢一話我詐騙啊，報警，我已經成個人癲晒，成日驚晒。咁跟住佢就話我話咁佢話你還錢，我話我嚿錢我用咗喎，我冇咁多錢還到俾你喎。咁啊你自己諗辦法。咁我話嚇點啊點啊，咁喺度諗啦。咁諗到一輪之後咧，咁佢就打翻俾我咯。一係你自己跑去邊度跑幾條數俾我啦咁樣。我話嚇咁樣啊？咁如果唔係我哋報警啦。咁我就諗下點咧？即係我嗰陣時冇諗過咁多嘢。即係其實佢話我涉嫌詐騙，加埋即係我啲時間上有啲隱瞞嘅，但係其實我係冇隱瞞任何嘢，即係我而家講翻嘅好輕鬆咁講翻俾你聽啦。但係嗰時梗係唔係，嗰時驚到我騰晒雞。咁我話咁即係其實我而家睇翻就係喂，成件事係經律師樓、經銀行做嘅，咁我點會詐騙到你哋咧？係咪先？係咪？咁即係律師樓嘅嘢唔會出錯噶嘛，理論上係咪？咁跟住佢就話，咁而家講翻嘅梗係好定當啊，好咁樣講啦。但係嗰時唔係噶嘛，咁我咁咪冇諗到咁多嘢噶嘛。
咁好啦，咁佢就話吓，咁我點跑啊？佢話你上啲熱線嗰度你去跑啦咁樣。咁哇，我淨係跑咗幾多間熱線啊？我跑咗6間熱線財務嗰啲乜乜貴啊，嗰啲乜乜物物啦。你哋要名嘅話咧，我可以俾晒你哋，有6間。咁就跑啦。咁啊，你知佢哋借10萬俾你，其實佢都係俾8萬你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即係10萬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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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8萬、8萬、8萬，間間還萬幾萬幾，個個月還萬幾喎。講緊15,000-16,000喎，我係跑咗6間，我一個月要找幾多錢數啊？我差唔多要找10萬蚊數，黐線嘅。咁我跑咗俾佢哋啦，咁跟住仲爭少少嘅，咁佢話少少嗰度我哋俾你分期啦，咁樣即係唔知都係還1,800蚊一個月咁樣。哇！黐線到咧，哇癲嘅！咁跟住咧，即係我每個月要還10幾萬嗰啲咁嘅數。你知嗰啲二線咧，我好驚佢哋噶嘛，都唔知佢哋點，即係都唔知道佢哋有啲咩手段，一陣間點算啊！即係。咁佢咪即係驚啦，咁咪個月係咁10幾萬、10幾萬還俾人咯。咁我 total 咧還咗半年錢咧，我差唔多還咗成球錢。大佬，我個月跑啲10萬數，跟住我自己嗰啲即係譬如 HSBC 啊、恒生啊、東亞嗰啲數咧，我就找唔到咯。咁所以骨跑效應呢度搞掂晒，因為嗰班人我唔知啲咩人嚟㗎嘛，一陣間淋你紅油啊、貼你街招咪大劑，係咪先？我驚呢啲嘢㗎嘛。咁咪跟住我咪骨跑效應，咁咪冧晒咯。我係成個 financially 我係真係冧到咧。當我搬出我之前住嗰度咧，我係1毫子都冇晒。我嘅銀行戶口係剩翻幾百蚊或者幾廿蚊啦。哇！但係我唔搬又唔得喎，因為業主已經唔租俾我哋，同埋我亦都係欠緊佢哋租，咁所以我一定要搬。咁即係你哋有時即係你哋要就小心啲。即係我有個朋友咧，佢講咗一句説話咧係好犀利。佢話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被欺騙嘅需求。你記住呢樣嘢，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被欺騙嘅需求嘅。所以咧，即係有時我哋嗌嗰個人呃我啦，但係其實係我哋自己心裏邊係有一陣嘢咧，係覺得我哋俾人呃咯，我哋係咁嘅咯，即係我哋會做呢啲咁嘅嘢咯。所以咧，你哋即係清楚啲咯。即係如果你哋有律師朋友好，或者你自己有啲律師嘅團隊，或者有啲咩人你可以諮詢嘅，同朋友傾咗佢先。佢話喂，咁喎，係咪咁咧？係咪真係詐騙咧？係咪咁樣？有冇啲辦法？你知你同佢哋講咧就講唔到嘅，你揾人講咧你就反而會有啲出路嘅。所以咧呢一集咧就同你哋講，你哋真係要小心啲。即係有啲人話點啊，你自己清楚你哋自己做過啲乜嘢，同埋唔清楚都唔緊要。你即係同人傾下，朋友好或者律師又好，傾下咯。或者有啲傾得過嗰啲師爺，即係有時律師都會收你錢㗎嘛。但係有時有啲 friend 啲嘅師爺，你咪問下佢意見咯。或者有啲朋友係咁嘅，你問下佢意見咯。記住一定要鎮定咯，唔好似我嗰陣時咧咁就驚咯。咁我下集咧就會講俾你聽，我還咗呢一球嘅嘢之後咧，咁我個經濟狀況係點樣啦，同埋啲年紀我係點樣過嘅。咁啊，希望即係之後嗰啲可以幫到大家啦。你哋有啲乜嘢咧，可以即係即係 inbox 我。OK，inbox 我先，我哋先至再係 from there，我哋先再慢慢傾。OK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啊，係喎，中意我嘅節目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 subscribe 啦。OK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